土姐，好耐唔見喎。好耐冇食牛脷。你又想再通波仔啊？芝士又唔得，鹹。你咁講究，你搞到我成屋企人食咗幾嘴刁添。一個月你要俾580蚊。咁睇下你用邊隻牌子啦，用幾多啦，逐條計㗎。喂嚟啊！哎呀，新嚟新知我呢個啦你。啊！我錯過你咩？幾廿歲人咁萌塞先得㗎。我嗱每部戲都有 budget 㗎，你拍過戲未啊？我拍戲嘅時候咧，美國溝緊女啊！喂，唉，仔你係當寶，我你就當草。我聽人哋講啊，田區咧有個老人婚姻介紹所，你100蚊人仔買個希望啦。呢個人眼角高啊，睇唔起人㗎。啊，聽佢講咧，堅叔追你喎，係嘛？我唔驚㗎，肉隨砧板上啊，幾大燒賣啦。我喺呢度好㗎啦，有人照顧我啊。你去邊啊？你去邊啊？老人院幾錢㗎？你中意住老人院咩？誒，你好靚仔啊！你係個靚女啊！出嚟一開頭嗰陣時，我見到你個名啊，大隻啊！你認得咩？認到。哇！如果你阿爸喺度就好啦，開心死佢啊！見到咁樣。